大家好 ，Jackie，今日要講嘅係欣二六嘅林鳳嬌。咁呢間廠就係 Metal Agent 啊。咁林鳳嬌佢嘅 setting 係一個僵屍嘅一個 setting 嚟嘅。我印象中好似睇過佢一個簡介啦。先講手型啦，佢有一個咧係即係一個心形嘅一隻手啦，係好似 Figma 咁嘅，即係係兩隻手黐死咗嘅，咁做一個心嘅形態啦。咁其實我覺得你好點解唔學 SHF 咧？因為 SHF Deadpool 係心形手兩邊分開嘅，佢就黐埋嘅。咁有好有唔好啦，即係黐埋就唔使煩啦，唔黐都就可動就會大啲啦。即係你可以玩呢個嘅，即係好人卡，一個係俾心，一個係俾 like 啦。咁佢因為如果你黐埋嘅就玩唔到呢啲嘢噶啦，咁嘅。咁跟住繼續啦，就有一個爪啦，跟住有啲係拎個武，因為拎嘢啊，佢有個武器係個電鋸嚟嘅。跟住同埋有一個即係一啲造型嘅手啦，跟住同埋一啲呢啲即係普通嘅一啲放鬆嘅手啦。咁有一組啦、兩組、三四五組嘅手嘅。咁都係有個翻嘅問題啦。近期唔知接觸啲廠商就係佢哋唔中意做拳頭啊，冇拳頭啊，全部都冇拳頭嘅手型，或者一啲握實嘅手型都冇嘅，即係頂多係呢啲嘅啫，攤開嘅都係咁嘅。好有趣嘅一個而家好興嘅做法啦，就係唔做拳頭咯。咁樣啦，一樣係可動眼睛啦，所以有個十字咧，好普通噶啦。而家基本即係神貓跳動啊、蝸之學都好大機會會做呢個嘅可動眼，仲要玩偷添啊，進化到偷呢個嘅可動眼添啊！可動眼啦，大家都係噶啦，而家好多廠都係。咁就有一個十字啦，即係三號式最早做嘅，大家都抄晒佢啦。而家玩到係好細嘅可動眼都有嘅。咁其實我就覺得一般我都唔會嘅，因為可動眼就可以玩佢嘅眼睛嘅表情嘅。咁第一款表情啦，幾靚嘅個樣子，就係一個即係冇乜表情嘅一個樣嚟嘅。跟住換咗一個咧，係有少少笑容嘅一個樣子咧。咁佢好有趣嘅，佢個頭咧嘅設計係個樣啦，個後腦啦，後腦仲有一嚿嘢啦，呢嚿嘢可以取出嚟啦。跟住呢個頭啦，我覺得呢個設計咧，我覺得會唔會係你會再出以後嘅角色係可以即係大家兼容替換佢嘅一啲表情或者頭髮咯。咁你咁樣嘅設計就好易換其他嘢嘅啫。係啊，好有趣嘅一個設計嘅，因為正常嚟講，通常個髮型就會連埋個後腦㗎嘛。咁但係你個髮型都係分開嘅話，咁變咗其實你去設計其他嘅髮型都可以好完美咁換咗佢嘅。最後一個樣子咧，咁其實真係好似個表情咧，都同第一款咧係非常之似樣嘅。咁但係其實個眼睛個眉係個角度唔同嘅，即係一個左一個右嘅。咁個表情係非常似咯，但係即係個眉唔同，咁都可以區分為一個頭雕嘅這樣咯。咁就三款嘅頭雕俾你換嘅，雖然我係覺得唔係爭好遠嘅啫，即係三個樣。好，我哋講下個可動啦。咁首先佢嘅個手臂咧可以退到埋呢度，唔會蟹手嘅，不過好易甩咯。咁推返上嚟，超過90度嘅平舉係冇問題嘅，都 OK 嘅呢個可動。跟住手啦，呢個係一個呢個好明顯係一個單關節嚟嘅，其實係啦，呢個設計係單關節嚟嘅，但係都可以接得好緊要，但係就唔可以接埋晒啦。咁跟住可以旋轉啦，呢度手啦，跟住條頸啦，個頭咧可以向後，幅度都幾大嘅。跟住呢度啦，佢個耳環啦，咁跟住其實佢中間呢度係布嚟嘅，有個皮帶嘅喺度，幾精美嘅。
真係綁咗啦，我最真係綁呢啲皮帶㗎啦。咁跟住後邊啦，有個布啦，佢真係全身用布嘅，車一件類似中國嘅一啲其實改出嚟嘅一啲旗袍啦。咁跟住，哇，其實幾難咧，我覺得呢個位置。咁啦，佢其實就冇呢個嘅，佢其實唔算係一個蝴蝶關節，但係佢有一個特殊嘅設計咯。因為佢個胸咧中間係做咗軟膠嘅，所以唔阻佢可動。跟住佢做咗一個伸出式嘅關節咯，咁引致到佢夾手其實係幅度好大嘅，交叉手都冇問題嘅。咁啊有驚喜嘅呢個可動，呢個手臂嘅可動。唯一係佢點解呢個手臂係即係單關節咯？如果係雙關節就會再靚啲咯。不過都足夠㗎啦，因為你都可以，佢因為呢個設計引致到佢夾臂可以做到咁誇張嘅一個動作，咁已經好多嘅玩法啦。開翻多佢先，咁跟住個胸咧係一個軟膠嚟嘅啦，所以佢就係中間做咗個包膠俾佢嘅。不過係呢個手臂呢個位咧好實咯，推翻好佢咧，你又唔會覺得佢唔靚嘅。你會見翻個膊頭咧，咁跟住下身嘅一個可動啦，可唔可以接埋咧？係啦，佢一個下身嘅，哇，好誇張喎！呢個下盤嘅設計，引致到佢可以真係接埋90度，成個嘅人，哇，好誇張，係真係靠呢個特殊嘅設計，呢個特殊嘅設計令到佢好誇張。跟住條腰啦，喺呢度嘅設計係咁嘅，中間係硬膠嚟嘅，令到佢上身都可以360度轉。喂，好 OK 喎，我覺得佢可動真係勁喎，亦係啦。佢依靠下邊呢個嘅設計啦，呢個係軟膠嚟嘅，跟住佢又做到條底褲俾佢嘅，咁一字馬係完全冇問題嘅。腳啦，但係得個呢個腳都係單關節嚟嘅，所以其實跪地係冇問題，但係接埋咧就做唔到嘅。因為單關節嘅問題啊。咁跟住腳踝啦，跟住鞋佢冇做到接地啦，應該隻鞋應該要做一做接地嘅，我認為係，因為佢隻腳佢都唔係俾你換腳啦，直接做隻鞋俾你噶嘛，係啦，直接做隻鞋。咁呢個腳踝有一個可動嘅，咁但係即係呢個單關節咯，同埋得腳踝嘅可動咯，咁就真係有少少失望咯，我覺得點解唔做雙關節啊？咁但係佢有兩樣嘢真係大嘅，佢下盤呢個嘅可動非常之高，上盤呢個特殊嘅拉出式嘅一個設計，又係增加咗個可動。呢兩樣嘢哇好誇張，咁奈何真係單關節，我即係平衡成本啊。總之就係逐咁扣翻分啦，咁嘅狀態啊。咁又可以即係佢有啲好特殊嘅高嘅一個可動啦，但係又有時嗰啲單關節就限制咗佢一啲手臂接起嘅可動。咁但係整體可以嚟講，我覺得佢可動都算係非常之高嘅。另外一個踢腿嘅測試咧，頭先其實都做過壓腿嘅，因為都係佢下身呢個設計，所以其實佢踢腿係好誇張嘅。佢做嗰啲完全一嘢踢落去生落人哋度係完全冇問題，非常之精美嘅一個踢腿啊！唯一就真係如果隻腳係雙關節就會靚好多啦。咁但係好奈何係單關節啊。咁跟住佢仲有一個喂跌鑊咯，我覺得送個咁嘅支架，透明唔差啊。咁跟住佢仲有一啲貼紙嘅，係有啲符文嘅，有啲貼紙俾你貼落去。咁我唔貼啦，跟住繼續講佢配件啦。嗱，一個電鋸啦，係冇任何機關嘅，亦冇人聲效嘅。咁我覺得做電鋸做得最靚嘅一定係 Masco，有聲效嘅。咁佢又冇聲，咁一嚿嘢過嘅。跟住有一卷嘢啦，我唔知呢個係咩武器嚟添，係即係佢都係武器嚟嘅，俾佢拎住。哦，
係攞嚟佢話咧呢嚿嘢嘅武器嘅用途咧係捲呢啲貼紙嘅，呢啲貼紙黐落去一捲落去這樣嘅。咁我就唔展示啦。同埋呢個個貼紙係貼落佢呢個箱嘅，呢個箱就係放呢啲貼紙用嘅，你自己中意點貼啦，係咪？咁個箱咧打開佢係可以放晒啲武器入去嘅。呢個得唔得？呢個得喺出邊嘅，咁樣嘅，跟住閂翻埋。咁佢個箱係磁石嘅，幾好嘅，我覺得呢個磁石設計。咁但係個箱係，我覺得你咁鬼大個，不如做個篋啦，可以做個拉嘅篋啦。但係你係做咗個箱咯，係拎住喎，拎住硬係覺得個比例都好怪啊，同埋好重咯。咩料？個箱應該打洞，好懶型咁，應該打洞咁，一係做條繩俾佢孭住。咁我覺得而家呢個箱嘅設計就比較奇異嘅。咁跟住佢仲有個我唔知係咩嚟嘅燈嘅，幾靚嘅，有埋條帶嘅，有個啷啷啊，我唔知呢個係咩嚟嘅。咁跟住有個扣嘅，係啦，佢張圖咧，即係呢嚿嘢咧，好似係勾喺呢度嘅，係啦，勾喺個箱度嘅。但我認為呢個燈其實可以做一個發光嘅，咁會好玩啲嘅。咁佢又冇做啦。咁跟住啊，大家關心嘅一個叫高度嘅問題啦。咁佢其實佢係1:10嘅，佢7寸嘅。咁你哋有1:12，咁真係高佢成個頭有得啦。咁攞翻啲1:10嘅老麥咯，係啊，佢同老麥係一樣高嘅，所以佢係即係夾老麥冇問題嘅。咁當然啦，你話玩啲好似嗰啲咩百尺夫人咁嘅玩法咧，就冇問題嘅，因為佢比較高嘅。OML 高佢真係有成一個頭有嘅。我變咗同啲大路比啦，就真係佢係真係非常之大隻嘅，因為佢真係講明佢7寸嘅公仔嚟嘅。仲有一講翻啦，即係點講咧？佢真係有欣賞佢嘅，佢嗰個下盤嘅可動，同埋佢上身嗰個手臂嗰個拉出式嘅關節，哇！嗰個真係好誇張，嗰兩個設計做得好誇張啊！哇！如果1:12跟佢咁做，應該就係真係超厲害嘅一個可動咯。但係我唔係好明點解佢手係單關節，腳又係單關節，咁變咗咧呢度啊大即係削弱咗佢嗰個可動性。如果佢都係雙關節，我就會真係可以俾到佢今年完美100分。奈何真係呢兩個單關節真係好棘咯。例如我要做個踢腿，哇！上身踢咗腿，跟住隻腳接翻埋嚟，個單關節頂住咗咯。佢冇考慮過呢個情況咧，咁可能係成本嘅即係問題啦，即係單關節就一定係成本嘅啦。咁跟住佢啲貼紙啦，佢有好多貼紙要貼啦。咁跟住呢個箱嘅邏輯嘅設計，我覺得好奇怪啦。咁鬼大個箱，你有冇諗過係喼咧？同埋有冇諗過個箱係咩嘅咧？即係有條帶咧，咁樣咯，即係側邊都唔係問題。咁冇咯，咁變咗你個箱係打直噶咯。咁啊個箱個拎法一定係咁咯。咁跟住你要個人物去拎呢個箱，怪怪地咯。咁個箱嘢你哋做一個喼咯，即係佢可以做一個場景咯。但係其實你忍唔住都係覺得係怪咯，因為你呢啲咁大嘅箱係嘅，即係做即係狙擊槍都係咁嘅，係打橫嘅。咁但係我會覺得，即係我個人覺得啫，個人覺得會唔會呢個箱係一個喼啊，即係似拉喼啊等等咯。咁嘅咁，但係呢個箱就係都醒目嘅，入邊係做咗個呢個嘅磁石嘅一個開合啦，咁樣係方便嘅，吸質都好實嘅。咁跟住佢可以放啲武器啦。咁啲武器就如果有燈咧，我覺得會開心啲咯，係啦。唯一即係我覺得係爭少少嘢咯。咁其他嘢都幾好嘅，咁其實都幾靚嘅。我覺得呢個素體整體望起上嚟設計係幾正嘅，同埋佢中間嗰個比基尼可以咁玩嘅，舒服嘅成隻嘢。
咁跟住個頭咧嘅設計，我幾欣賞佢。係啊，佢分晒件咁就，即係個頭前後啦，跟住中間嗰個嘢咧，佢後邊睇翻圖咧，金色嗰嚿嘢攞出嚟先。呢嚿嘢係一個配件嚟嘅，佢拎得出嚟嘅。咁但係佢係收咗喺個頭入邊嘅。我唔知係呢個鈕啊定乜嘢咧？係啊，好有趣嘅一個配件，佢放咗入邊嘅。咁都幾得意嘅。而呢個頭嘅設計，嗱係真係複雜啲嘅，我覺得佢即係幾麻煩嘅，即係要組合翻佢個頭。但係舒服嘅。如果你係要做其他角色用呢個設計嘅話，因為統一嘅，即係換啫嘛，咁係舒服嘅。咁係呢啲少少嘅，如果係做埋嗰啲嘢，我覺得我真係非常完美。但係我覺得佢真係個可動係好值得參考嘅結構，好靚嘅個美觀同埋個可動係即係結合得好交關，係為一隻單關節。同埋咧，而家真係唔興做拳頭咩？個個都冇拳頭嘅。不過唔緊要啦，Nevermind啦，冇拳頭都唔緊要。咁嘅，咁係咁多啦。我係 Jackie 啦，主要講1:12、1:10嘅玩具啦。都咁係啦，近期都多嘢翻嘅。嚟緊就動漫節啦，月尾啊，我都準備緊啦。到時就同大家睇下有咩新品，有咩新嘅玩具。到時我睇下會唔會動漫節之後出翻啲講解嘅片啦，多少少講解嘅片。我睇下個時間啦，咁就可能都要到咗動漫節嘅，因為我諗都好忙啊。嗰個動漫節，因為其實哇咩 Didcon 嘅展 SCCC 係撞晒期，動漫節全部都撞晒期，唔知咩料。好，咁我哋敬請期待，繼續 follow 我嘅 channel 啦。好，拜拜。